呢個係喺隔離村揾到嘅，即係駿洋村。咁就其實呢度都幾偏僻下嘅，尤其喺疫情嘅時候冇乜人出現。咁其實呢度本來好近行山，不過行山又好似唔俾啦。咁我自己喺呢度行嚟行去嘅出邊，咁我就見到啲石頭，突然間諗都幾似山，咁我就執啲翻嚟，咁我又真係覺得擺下，好似一座山咁，即係我可以去爬。咁同埋其實呢個聯想就好中國山水，即係覺得你可以寄情於山水嗰種感覺。但係咧就呢個山水你係可以玩喺手入邊嘅，咁所以你就會覺得好想將佢變成一個隨身攜帶嘅嘢啦。我自己喺度諗緊，我自己喺做嘅時候揾緊個意義，應該係咁講。咁我就嘗試去睇佢係一個棘位，每一個石嘅每一個 particle 喺嗰個位度係一個棘嚟。咁我點樣行過咗嗰個棘，又去咗第二個棘嗰度？我覺得係一種可以係算係一種治癒，係呢個時候。好多人都話石頭高牆雞蛋，石頭或者係其他嘅可能絲線雞蛋，或者係石頭同個玻璃，其實係一個透明嘅，一個好 solid 嘅，一個好重嘅，一個好 delicate 嘅。其實佢哋相處得幾好啊，我覺得。我唔知我係咪一個感悟喺呢個時候，但係呢件事的確只有喺呢段時間我先會咁做。